講啊，你講啊。呢個地方啊，呢個地方要收翻嚟，呢個地方咧就推返細少少嘅，斜嘅，呢啲就係斜嘅咁樣嘅。睇呢個切到，跟住咧呢度係仲係開嘅，呢度開嘅，跟住咧就仲有剪刀咁剪落去嘅咁樣嘅，就係咁嘅意思，嗱，你就係咁嘅意思就係啦。之後咧，下邊要影嘅喎。下邊呢個，即係切呢個螺絲，呢兩個螺絲，呢個螺絲係頂住把刀上嘅，用嘢切，用手推。切斷嘅，跟住咧再呢個位置，反正呢個位置，點解呢個位置？即係比喻打隻比喻，穿唔穿係咪？穿唔穿？之後咧就頂呢一個，就鍋上頂，條佢，鍋上頂住佢，要鬆埋呢個螺絲，要鬆少少，鬆少少。呢個螺絲鍋上頂，睇手仔應該睇得明啦，嗬。鍋上頂之後就整完之後咧就鎖緊，整完鍋上頂鎖緊，跟住咧再試。就 OK 啦，就咁。如果唔係好掂嘅話，如果都係切得唔穿嘅話啦。切得唔穿，依家切斷嘅冇得搞嘅，切得唔穿嘅話，呢度可以加壓力嘅，呢度可以加壓力，壓力嘅，加壓力，呢度下邊可以攞上頂，呢螺絲，好，大家。